大家咧都應該有個銀行戶口啦，但係究竟社區互惠銀行又係咩一回事？我哋要存入啲乜嘢，提取啲乜嘢呢？今日生活全關愛就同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有少少有別於一般嘅計劃。如果遇到啲有需要嘅家庭咧，就唔係話我不如單向性咁支援佢啊。雖然都重要，但係嗰個比較係短暫少少嘅支援。其實我哋係發覺咧，呢啲家庭咧其實有佢自己嘅才能。咁佢有冇啲嘢其實喺翻個社區度係可以得到大家認同嘅咧？咁譬如啦，佢哋可以去透過一啲義工嘅服務啦，去幫到喺社區上面其他嘅人，得到其他人嘅認同，同埋最緊要係佢自己覺得對自己嘅一啲認同。咁亦都用呢一啲咁嘅義工嘅服務呢，我哋就會用一啲社區積分去記錄低，而呢啲社區積分呢，就可以呢做一啲換領翻去有需要嘅物資啦，或者一啲服務，去佢自己自我嘅尊嚴同埋自信上面呢，去攞呢啲物資嘅時候呢，唔係一個感覺好似伸手埋人攞，其實佢自己呢去付出，跟住喺翻個社區度係助人自助咁嘅感覺咯。其實喺香港出世啦，咁我而家就有個女喺度中學嘅，咁但係我個女出世咗之後咧，就先生咧就識個第二個，咁就我自己養個女啦。其實我個女頭髮都好多嘅，咁跟住佢哋呢度話有剪頭髮班學喎，咁我跟住話我都想學喎，因為我個女次月出去咧話媽咪不如幫我剪啦，次啲人剪到我好短頭髮，我唔中意哦，咁好啦，咁我開始學剪咯，咁跟住學到啦，咁譬如好似有時去做一個村嘅平台啦，咁就會係人都剪嘅，咁都會好開心啦。阿清今日幫伯伯剪頭髮有啲咩感受咧？伯伯頭髮唔係特別太長咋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因為佢哋其實佢哋嘅心態就諗住我慳翻啲錢啦，咁我剪短少少咪幾個月唔使嚟啦。但係我就同伯伯講話，應承你每個月都要嚟嘅，咁每個月嚟見你一次。咁第一就我自己又可以推動自己要恆常要嚟啦。咁第二就話佢哋好開心嘅，見到佢哋有時傾下偈啊，咁同埋佢哋有時剪到啲頭髮好靚啊，都會我今日就剪頭髮喎，好似精神啲咯，心情又好啲啦。梗係有好處啦，起碼我哋唔使錢喎，梗係。如果俾人去非法抱飛啊，幾廿蚊㗎要買下餸啊，咁都好噶嘛。香港電台第5台分享真善美。